第16條咧就係想咧揾翻咧以下落嚟呢個嘅 redox reaction 咧，究竟嗰個 coefficients 咧，特別留意 Y 同埋 Z 係幾多嘅。咁咧由於我哋知道咧呢個嘅iodine 咧入嗰個 oxidation number 咧係正5嘅，咁佢變咗做 iodine 嘅時候咧就變咗做咧0嘅，咁所以咧佢咧係有做到嗰個嘅reduction 啦，咁所以我哋先會諗佢咧陣間會寫一條 half equation 嘅。至於呢個咧hydrogen peroxide 咧個 O 咧本身係負1嘅，咁咧之後佢就變咗做 oxygen 咧係變咗0嘅，咁做咗呢個嘅 oxidation 啦，咁我哋都會寫翻一條 half equation 咧最後 balance 咧就可以啦。咁首先咧我哋先 balance 咗呢個嘅第一條先啦。咁我哋咧就會知道佢有2個 iodine，所以咧左邊補翻，咁右手邊咧就會有翻6個 O 啦，用 water 去補。咁最後咧左手邊咧要補翻12個嘅 H+。咁電子數量嚟講咧，就當然咧呢度要加翻啦。咁我哋就會加翻咧10個電子俾佢嘅，去 balance 翻個 charge 啊。咁我哋計多次先，10個負加12個正加2個負，咁所以就 balance 翻右手邊冇 charge 嘅。咁至於左手邊咧，其實佢而家咧就係由H2O2 變 O2 啦，咁平衡咗啦個 O，咁我哋再平衡翻呢個 H 啦，咁呢度咧就要補翻2個 H+。咁所以如果要 balance 翻個 charge 咧，就要俾翻2粒電子。咁 that's why 咧，我哋最後咧呢一條式咧係要乘翻開5倍去平衡翻嗰個嘅 electrons 嘅數量啦。上面咧就要收10粒電子，呢度咧就要放翻10粒電子出嚟先得嘅。咁所以最後平衡翻咧，就會得出咧，我哋係會有10個電子加12個 H+ 加2個 IO3 負加5個嘅 H2O2 就會出咧 iodine 6個水加5個 O2 10個 H+ 同埋咧10個 electrons。咁當我哋再慢慢仔細睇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約揀咗啲 electrons 啦，10個 electrons 約揀咗，10個 H+ 約揀咗。咁我哋最後就會得出咧就會有2個 iodides 啦，加翻開5個 H2O2，加翻2個 H+，就會出1個 iodine， 5個 O2 加6個水。所以咧答案咧，你見到 Y 同埋 Z 咧就會係5同埋6啦。